OK，而家我哋係煮一半咗啦，你睇。OK，今日咧就做呢一半啫啦嚇，呢一半做應該係冇幾多啦，應該都係做幾十粒啦嗬，呢個50-60粒應該做到50-60粒啦。嗱呢度咧就收紙先啦，呢度呢個收紙先啦。OK，就咁樣啦。OK，我哋而家開始喐佢啦嗬。呢個咧就二頭我斬咗咧，我就收起嚟。呢個咧就諗住攞嚟清蒸咯。呢個魚腩我哋講好好食嘅話，清蒸魚腩咯。咁呢個擠翻落去咯，攞嚟清蒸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呢個，我係起咗肉上嚟咯，起咗肉上嚟，而家我就刮魚啦。咁如果我爛刮咧，我就都係嗰招啊，起個肉上嚟啫。起咗肉上嚟正刮就快啲，其實冇幾多肉啫喎，冇幾多肉啫喎，好似，哇都係唔得啊！呢個都係要刮啊，呢個都要刮啦，呢個，因為佢骨咯係咁樣樣啊，喺度，佢都係要刮啊，佢好似西刀魚咁啊，骨嗱都係有骨啊，唔得起啊，咁啊慢慢拆出嚟咯，肉啊肉還肉，骨還骨咯，哦呢個就係都係好多工啊。OK 呢度。冇骨咗啦，都有排搞啊！呢個好多工啊，淡水西刀啊，野生啊，啲骨我哋唔要咯，肉咁樣揸下佢睇下有骨冇？呢個都係一樣啊，哇好多骨㗎嗬 ，OK 呢個都係咁樣刮啦嚇，咁樣呢度都係一樣咯，呢度都係一樣咯，刮晒啲肉出嚟咯。呢度有啲肥肉啊，肥膏肉啊。咁樣咧做魚蛋最緊要啊，嗰啲魚骨咧盡量就揀出嚟，唔好有魚骨。幾多骨直直嘅？呢全部係骨嚟嘅。呢度又咁樣刮咯，佢嘅魚骨啊咁樣行咗喎嗱，你睇下幾嘥。呢度仲幾重你睇，冇肉噶咯，冇辦法咯。咁樣呢啲魚鱗刮咗去，打下去先，睇有唔有骨先。有鱗拎咗去，有骨拎咗去，咁樣呢個就係咁樣刮啦。呢個都係一樣啦，好似刮嗰個鹹水西刀咁啊。骨呢度咧大骨咧就容易刮啲嘅，咁刮晒啲肉出嚟咯。呢度又冇咩肉噶咯喎，呢地方又冇咩肉噶咯喎。咁少肉啫喎。OK 咯，冇咩肉噶咯，刮晒咯。哇，咁大條魚刮出嚟得咁少肉啫喎，係咪？七七八八噶咯喎。哇，真係冇幾多肉喎，加埋呢度。OK，而家刮晒就已經啊。呢個好多工啊，呢個淡水西刀話事計，唔係錢嘅問題啊，呢個係工嘅問題咯。你睇下你刮嘅時候啊，佢鬆乜骨啊有可能啊，佢跟住出嘅喎。嗱呢啲你可以咁樣刮，啲肉刮出嚟，壓住用嗰啲暗力啊。呢度又咁樣刮嘅喎，呢度又唔同嘅喎嗱，呢度咧又有掹關箭頭喎，所以咁樣咧就冇辦法啦。佢揀好多骨啊，唔愛啦呢個嗱，嚟嘅所以呢度一塊又咪就係咁多肉啫。揀完咧又要揀撳下去，有唔有啊？呢度有骨，唔要。呢個真係唔好俾細佬哥食。OK，係咁咯。好啦，終於都揀晒啦，全部嗬。終於都揀晒啦，係咁多啫啊！一個魚尾做，都係做到幾十粒啫度。呢個係放咗雪嘅雪水啦嚇。呢你打抹一抹先，費事而家縮到手啊，有水。呢個魚蛋做出嚟咧，應該係粉紅色嘅。OK，咁就得啦。咁個肉我哋就擠呢度咯。咁嘅樣我就即係呢個魚我好大條咯，佢有油咯。所以如果你攞佢個嗰個魚腩嚟做我，可能係做唔到咯魚腩，因為佢有油嘅魚我做唔起。OK，而家我哋調味啦嗬。咁樣我就唔要直接擠鹽落去啦，咁我就擠落呢個碗先啦。呢度大概1羹、2羹啦嗬，擠2羹啦。你諗自己多，其實唔會多啊，因為陣間要擠水喎，要侵落去。2羹咁樣糖咧。
1羹，呢個係細羹嚟㗎嘛，糖都係2羹咯。OK， 而家我哋就擠水落去啦，打勻佢先，然後擠啲雪落去，搓雪，呢個係搓雪嚟嘅。咁我呢個擠啲胡椒粉落去啦嚇。OK， 擠少少胡椒粉，撇開佢啲腥味咯。咁我呢度頭先糖鹽咧都移多咗嘅，咁而家我哋擠落去猜啦嚇，擠落去猜啦，擠咁多水分睇夠先，唔敢擠咁多啊，因為驚佢有油做唔起啊。真係有油喎！呢個魚蛋咧係做唔到脆脆嘅，係做到滑嘅啫。因為啊，你睇下佢嘅膠質啊冇咁多，佢嘅肉咧有油質，所以咧佢就係做魚滑就啱。因為我哋做慣魚蛋，我哋知道喎，一打我就知㗎啦。佢嗰個膠唔嚟啊 ！OK 啦，就做魚滑啦。咁我放住先啦，放住5分鐘，我哋就出魚蛋啦。OK， 我就裝開呢個水喉水，擠1茶羹鹽落去。呢個咧就係熱水嚟嘅，熱水嚟嘅。咁樣嘅水咧係溫溫地咯，又唔得太熱啦，嗬。總之嗱，手都落到去都冇問題嘅，咁咪用啦。OK， 咁我哋就拎去做魚蛋啦。淡水西都魚丸啊！好啦，做晒啦。OK， 係咁多啦。你話幾多粒我都冇計啊！10、20、30幾粒啫。而家就等你等佢脆咯，等咯，咁大概浸2個鐘到3個鐘入邊咯。跟住我哋就收成咯。OK， 整好咗啦。呢個淡水西都魚丸即係關刀魚啦。咁樣呢度整好咗嘅粉紅色嘅，睇到冇？佢肉係粉紅色嘅。咁我而家我就攞咗6粒嚟淥咩雞麵 ，OK。試下睇好成喎，咁樣我哋而家係擺少少啦，咩雞麵我哋又擠呢個葱落去啦，就擠呢個葱頭罩葱呢個咧就係芫茜，呢個咧就係蛋嚟嘅水煮蛋。咁我而家我哋就擠少少油，呢個係罩葱油嚟嘅 ，OK， 咁就得啦。而家我就試食噶啦喎，咁而家呢個魚丸咧就係呢個魚丸嚟噶啦嚇。關刀魚啊，淡水西都粉紅色嘅，不過淥咗出嚟都係一樣嘅。試下湯味先。呢啲味見麵食嗰啲真係翻尋味啊！咁而家我就夾魚蛋食啦。食咗粒我講唔出口啊，試唔到啊，再試多粒啊，呃人嘅其實貪食。咁呢個魚丸咧，你唔好但求做到好脆，嗦做唔到嘅。即係有啲魚丸係滑嘅，好似魚滑咁樣，真係好滑，就咁啊真係好食。你魚味係好食嘅 ，OK。咁樣都係計係成功嘅呢個魚。多謝。如果係講好食，記得俾個讚啦，然後幫我 share 個 link 啦，跟住然後 subscribe 啦，叮嘅啦 ，OK。拜拜。